提提你，本影片會有嘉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香港交通嘅飛機頻道。中意本影片，請你記得關注，同埋記得加入香港交通嘅飛機頻道粉絲群組。好，今日小軒同今日呢，我邀請咗兩位特別嘉賓。第一位就係我哋嘅小軒同學。嗱，餅呢一定唔會講。嚟，小軒同學講個 hello 先啦嚇。嗱，好，今日咧我哋作咩咧 ？APT 嘅改造版係別考試，點解要作呢首歌咧？話說小軒就嚟要考試 ，OK？ 好，我哋一齊啦。點解我哋要考試？打機咪就係最好。唔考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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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哼啊哼，唔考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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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哼啊哼，唔考試，唔考試，打機咪最好。點解我哋啲學生人要考試呢？哼啊哼，教育局放過我哋啦，唔好考試啦。同埋求你唔好俾我請分試，點解我哋要考試啊？點解我哋要考試啊？快啲唔好再俾我哋考試，教育局唔該你哋唔好俾我哋考試，唔考試唔考試，唔考試唔考試，唔考試唔考試，哼啊哼，好，今集就到嚟呢度，中意我唱歌嘅，請你記得關注本頻道。好，下一集就係唔返學歌。好，拜拜。走先啊，係咁先啊，下次再玩啦。